馬上嚟啦，好嘛？好啊。講是講非，咁啊究竟邊個係是邊個係非咧？馬上開始啦喎！乜嘢先至係胎生嘅動物？第一種貓，答還原。冇錯。蛇，答還原。冇錯。狗，答還原。冇錯。吳骨狗，答。我哋嘅總理咧嚇，軍狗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因為呢個咧我哋太自己人啦。鱷魚，答。OK，黃總理對唔住啦，對唔住黃總理。第一個要行出去啦，因為咧咁我哋已經俾咗一次機會你。係啦，我哋送你100分。鱷魚咧係唔係胎生嘅動物嚟嘅？龜，答還原。細龜，答。哇！細龜應該係全名係黃一山啊！細龜，快啲做啊！細龜，細龜嘅係啦，冇錯。青蛙，答。青蛙還原。鸚鵡，答還原。鸚鵡咧就應該唔係胎生嘅動物啦，所以梁朝偉同黃小鳳每人得150分。咁啊，剩翻阿嘉麗同袁偉華，我哋繼續。用你嘅人生經驗挑戰大學生好唔好啊？OK，預備，蟻，答還原。豬，答還原。猩猩，答。星星應該。我以為你話天上面嗰啲星星啊。咁你唔好話我有個朋友叫阿星星，唔好意思啦，你要出國啦，咁你係有400分㗎係咪？係啦，我哋加400分。嘉麗，我係想睇下你可唔可以掂曬我哋一張紙都冇錯嘅。鴨，答。長頸鹿，答還原。松鼠，答還原。嘉麗，答居然，答燕子，答還原。夠啦喎！我唔問啦。我諗應該抵佢攞呢個500分啦。高手啊！我哋俾掌聲，多謝晒。我哋應該係俾500分佢嘅。多謝晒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可以宣布今晚黑嘅嘉賓嘅冠軍。冠軍咧就係我哋嘅靚仔大學生孫耀威，恭喜晒你！咁你咧除咗得到你購物禮券咧10000蚊之外咧，你仲可以得到我哋 TVB 價值30萬嘅獎品喎。開心翻嚟！嗱，馬上咧又翻嚟我哋呢個狂搶大行動啦喎！我哋專已經去咗嗰度啦喎。係啦。志偉啊，而家我俾1分鐘時間佢。